啊？你究竟紙飛交通暫時圍住咩？雪糕筒，雪糕筒。好似佢嘅收入仲大過咩？
吊燈呢咪路燈嚟嘅咩，大佬？你咪寫字樓。我嘴唇啊，全非洲。好，哎呀，嘴唇。華順咩？你隻冇寫啊，隔離嗰啲。佢會溝咗嘅嘛，依家佢唔搣咗佢咪冇啦。係個貨車裝啲水俾人，做嘢啦。關咗佢啊嘛！咁樣都睇到噶嘛嗱，喂，壞咗啦！你哋嗰部咩色？黃色的士係咪你嗰部嚟嘅？睇下你嗰部嚟㗎。我前面嗰部啊，黃色的士啊，係咪你嗰部嚟㗎？啊？唔係啊，佢嗰部寶馬嚟㗎。係咪你部嚟㗎？黃色？出租車。啊，呢度消防局啊，消防局我覺得，消防局有咩啊？消防局有消防車，有消防，係咪？仲有咩啊？指揮嘅警報嗰啲，消防車點樣嘅？
台叫做咩格雷話嘅，好似係。哎呀！佢係佢同佢款呢20-30萬嗰種啊，應該都係。好溝人哋嘅鼻哥，好唔好？邋遢嘅。即係有台賽達，有台格麗亞啊嘛。蘇美姐啊，係啊，你睇下先得㗎嘛，你唔睇，你喺馬路上睇下嘛，慢慢開車你睇下嘛。靜止嘢啱話俾你聽，你又要睇下嘛，好冇？呢台咩 ES8喎，風好大喎。個個話咩 YL， 不如買呢台有咩冰箱、電視啊，這樣。過多幾年先啦，睇下邊個銷量高咪買邊個啦，係咪？銷量可以拆出嚟喎。車可能拆唔到啩。隔離嗰個白色靚嘢嚟嘅。激㗎！好似麵包車咁。其實咪就麵包車係咪啊？改下就賣到貴到飛起係咪？寶馬咁開車壓住線開嘅。哇！叉5喎呢台。叉5定叉6啊？係喎。係咪就係姑丈講50萬嗰台啊？60萬？唔知道喎。而家路上咁多靚車嘅，大佬嗰台又保時捷嘅左邊。睇你而家啲經濟好唔錯喎，大佬。廣州經濟唔錯啫，廣州唔記得有餓死都你都冇睇到啲啊！嗰個黃埔喎，有一間咩拍爽劇嘅公司喎，大佬。去個採訪下。你想去參觀下喎？俾你入唔定啊！廣州係咪要崛起啦，大佬嚇？爽劇都賺到錢嘅，冇高科技咁賺錢啦。但係高科技投入大喎，爽劇投入細喎，大佬。但係邊度都有爽劇啊？唔係杭州都好多拍爽劇嘅咩？係啊。5座嘅嗰台，只有 YL 係6座嘅。
Q3係高啲嗎？ SUV 啩，就高啲啦。睇佢碌好似好大咁前面。如果唔係點賣咁貴？佢架起咗台車。都賣唔喐啦！依家中國係咪全球最大嘅出口國啦？汽車咁犀利？超過豐田啊！電車咩？全部電車、油車都係啊！靠比亞迪咩？比亞迪賣得最好啦！比亞迪嘅股票要買啲啊！而家跌咩？你睇下跌唔跌？跌先入手。不過納斯達克應該準備跌啊！我感覺。升啦！有升琴晚又升翻啦！哦。佢咩個咩 Google 啊死炒作啊！依家市值變成從1萬億嘅變成差唔多4萬億啦，已經全球市值第2啦，超過蘋果啦。哇！死炒作人喺度炒。因為特斯拉其實真係幾大，你咪話。係啊，佢唔係話內部空間好大咯，我同學話。係咪啊嗱？Y 佢好大啊！你可以睇到佢比 Q3仲要大，好似嗰啲 SUV 咁大啦。佢拱起身嘛，係咯，所以舒服啲嘛，空間大啊。咁個台 Y 確實幾舒服。不過如果你 YL 當咩4座用都好爽，都好舒服。舒服啩？其實佢個建築咁嘅，兩個球個頂點，咩建築？得嚟㗎，打俾嗰個人先。誒，咁呢種咩牌唔使搖嘅咩？綠牌搖㗎。嚇都要搖㗎。但係依家經濟唔好，應該好比較容易搖嘅。特斯拉一開始最早嗰批都要頂9個月。咁咩？喂，你好，我準備到那個停車場了，還有15分鐘。粵 A5 TN70 小 N 13560 109 550。哦，停多少個小時啊？3個小時。哦，好，謝謝。拜拜。都幾爽喎！你咪話週末去，你仲可以逛埋咩文化公園，仲有免費停3個鐘喎。週末先至有免費停車係咪？係啊。咁嘅折扣跟週末一樣咩？係啊。誒，唔記得問佢係咪而家唔使等位線上未攞？哇！即刻俾人打入去。呢個人接電話佢都幾麻煩，大佬一直有人打電話入去。呢度路況複雜，你可能要慢慢開，大哥。喂，你好，請問現在需要排隊嗎？哦。好的，好的，謝謝。拜拜。計下先攞計算機，如果佢7、8折嘅話就200除以0.7，可以食到256蚊，只需要俾150蚊。
減100嘛？200減50嘛，消費券。我不知做有啊。我睇尾嗰啲啊，咩5.8折，過嚟中山八呢度又話幾多折係嘛？嗰個海珠區嗰個啊嘛，佢昌江路嗰邊啊仲多折，有4.5啊，4點幾折啫。你咁樣講，阿姑姐嗰度仲平。哇！而家咩停電雞收2蚊雞喎，我覺得幾貴係嘛？啲人話我為咗慳2蚊雞先開電雞去地鐵站啫，大佬而家又要俾翻2蚊雞。即係地鐵站應該俾啊？係啊，即係你喺地鐵站嗰度門口停電雞啊，要收2蚊雞啊。跟住啲人話而家收2蚊，信唔信啊？2年後就5蚊一台咯。咁咪應該有一啲地頭蛇收係嘛？定係正規收啊？我覺得政府應該收啦。正規收，我唔贊成收。佢唔咁樣控制下嗰啲電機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切車咁轉真係。大佬轉係轉啦，你咁樣嘅話，人哋啲人喺度收費，我仲去停嗰啲唔收費嗰啲亂停添啊！係咪？拉你個車拉，我啲雞你格甩嗰啲全部停去嗰度，我睇你嗰啲小車點行？我睇你嗰啲其他電車想過都過唔到。咁係。你個個都想俾2蚊嘅咩？嗱，你好似咁樣嗱，你淡尾嗰度，你地鐵站門口係要俾2蚊啊，但係你停去嗰個咩橋底嗰度就唔使俾2蚊，咁你停去邊啦？如果你日上班嘅話，一個星期有5日上班，我冇算你星期6日出去啦。罰你嘅，有人會去執行嘅。依家佢嗰啲大佬電機都係上網扣錢嘅啫嘛，依家讓罰錢嘅啫嘛。大佬你執行我可以停去第二度嘅啫，我揾到唔停，揾到罰嗰啲一下。咁啊係，我睇你揾唔揾到。你但係就人人都係最好嘅個屎忽去到嗰度，嗰部車去到嗰度。大佬要收錢唔係咁講啦，差我2步路嘅話，你睇呢啲捉電雞捉得幾嚴。你上班嘅話，一日都要10蚊啦，一個星期都要10蚊啦。佢又循環㗎嘛，你坐開電機，你唔坐車唔坐公車啦，公車又失業㗎嘛，啲車又失業㗎嘛。真係。你見到蝕，而家都蝕。只不過電機就係為咗即係總市呢方面。呢個社會咧唔同錢控制嘅嘢，全部變成網購。出口呢個全部。多啲種實業落網資源咧。2蚊雞幾貴啊？佢唔收1蚊雞。應該仲係要逼你坐公車。佢唔搞個月卡。好似要逼你坐公車。好過分，好過分。你搞個月卡嘅話，你就係即刻放唔到嗰部車嘅。計。即係停車提前報車牌號碼咩？邊度啊？呢個啊？文化公園啊？呢個去內部停車場咧，你唔報咧，佢唔會俾你入嘅。即係你正常入去，佢唔會俾你入嘅。報就可以入喎。係啊。有得叫內部停車場啊？你話咧？咁如果我唔知道啊，我去到話再報啊，你唔知道啊？注意安全啊！得㗎，你咪喺門口等咯。佢唔會放行㗎，佢冇報到號嘅話，你要報到。佢呢啲全部老城區都係好核突嘅。嗰陣時啊，小青佢結婚嘛，
中午好似就喺呢附近唔知邊間酒樓度食嘛，跟住又係冇報到，跟住整停車整咗成半個鐘先上到去，就係要同嗰個酒樓同佢講話咩，我要停呢個停車同我要入去，要同佢報備。哇！呢間東方賓館好似好氣派㗎嘛，大佬，呢台嘢去東方賓館喎，大佬。廿蚊嘅車啦，東方賓館。車牌啦。爛咗咧，唔知喺邊度甩出嚟，你記唔記得？記得啊，記得咪攞翻去裝翻佢啦，好冇？裝唔裝？裝啊，裝，好冇？你別個咧，其實招嘅其實。嗱，你最近攞咩車嘅？阿澤，哎呀阿澤，日日咁樣阿澤啊，呢個家姐啊，呢部係警車嗰部啊，知唔知 ？Policeman 做乜嗰部啊？記唔記得邊部啊？藍色嗰啲警車係咪？有冇話翻貴州嘅話，佢充幾次電先翻到嘅？來回300蚊300公里。300蚊。唔係蚊係唔理佢，係充幾次電，真係要去小服務區。唔知道啊。因為你充一次電，起碼要用1個鐘啊嘛。好似話咩唞下去服務區唞下就充啦，咩10分鐘充80%定幾多？即係咪空調格有問題咁大味道咧？過咁耐咧，要成1、2個月。你講你叫咩嗰個啊？換咗嗰個。不過呢啲味道就係特斯拉新車上面嘅味道。食咩啊？後邊嗰兩隻老鼠仔。睇嚟奔馳嘅地位都係遙遙領先喎，大佬。個個結婚
分都係開嗰台分車都係用奔馳嘅。你小艇嗰日係租嘅咩？佢朋友嘅噃。而家唔準掉㗎，唔係亂咁掉流失出去㗎。因為嗰度個棚食到阿樹。應該講係佢老公朋友嘅。阿姨姐嗰部係咩車啊？姨姐？姨姐買車咩？應該係㗎，佢哋應該有一部車。怎麼說？嚇？怎麼說？我見過姨姐喺嗰度咩啊？應該有車，佢哋成家有車。佢表姐係有台車，但係佢有冇車唔知道。冇聽小欣講嘅。而家而家全部都係電車嘅世界，全部都係綠牌喺度，邋遢嘅，呢個唔得㗎，邋遢嘅嗱，重三重，你又睇嗰部係咩車嚟嘅？我唔睇，唔睇啦，嗱你揸住啦冇，揸住啦。呢個膠紙冇要啊，膠紙好危險啊，都幾多人圍來喎，你咪話。我同事啊，佢話佢翻梅州喎，佢嗰台 SUV 就換2次電喎。另一個同事佢唔係 SUV 就換1次電喎。呢度咩？到啦，知啊。係話佢係啲內部停車場啊。哦，呢度咩？呢度可以停㗎，嗱，內部停車場啊，你問下。文化公園啊。開俾你睇。我去，咁專業咁嘅，冇幫你影低大佬。啊！嗱呢度咁嘅喂，又落啲嚟嘅。係啊，佢有少少啊，就唔知係咪拍到嗰個。嗱你一般你嗱呢度入去，呢度啊呢度入去，呢度入去光光。OK。